其實濕疹咧喺呢啲咁陰或者濕嘅天氣咧，就最容易滋生嘅。個滋生嘅原因咧係因為其實即係呢個空氣咧都好多細菌嘅。當你本身咧個免疫系統唔好咧，咁咧啲細菌咧就會喺你皮膚上面咧就有所嘅干擾同埋影響。咁你個身體如果唔係一個好嘅狀態咧，你唔能夠對抗周邊環境嘅細菌嘅時候咧，濕疹就會起啦。咁所以咧，嗰啲濕疹咧嘅原因咧，你會見到好大部分有嘅時間咧，係喺一啲陰濕嘅時間就嘔出嚟㗎啦。好老實講，而家坊間咧，即係好似有一啲好似益生菌嘅沖涼粉係會幫到嘅，因為佢可以咧就係製造翻一啲好嘅細菌喺皮膚度，而去打一啲細菌咧，就令到佢唔好去傷害你皮膚。但係始終咧，濕疹咧係治標不治本啊！如果我呢個方法，其實最好咧就係你要針對就係你自己因乜嘢事而起到呢個濕疹，而減少嗰個致敏源或者係啲天氣嗰個問題咧，你認到你有嗰個濕疹問題，最好要即係搞掂咗嗰個致敏源先，跟住你嗰個舒緩咧就最好用一啲坊間咧就比較係溫和嘅沖涼粉而去改善咗個濕疹嘅情況啦，係改善唔係醫治。